喺2024年5月，社會消費品零售總額係按年下跌0.6%，呢個係22年12月以來首次錄得跌幅。好啦，好多政策變咗泥牛入海，根本咧冇辦法刺激人消費，因為點解啊？大家都欠債，大家都冇希望。明明爭人錢啦，我哋仲可以去消費咩？仲有資格去消費咩？好啦，咁而政府咧，亦都點講咧？亦都係令到呢啲失信人咧係加深佢哋嘅壓力，令到佢哋咧更加喺社會底層，更加冇辦法咧係可以譬如話咧透過呢個減債啊協商方式，譬如話咧就有債務重組噶嘛，大陸唔俾你嘅連你幾百蚊喺微信裏面都凍結埋，咁你諗下咧，你係咪要逼死佢咧？佢飯都冇得開，佢可以做啲咩咧？憑啲乜嘢翻身咧？憑啲乜嘢去還錢咧？係冇得翻身嘅。而家大陸人咧一破產咧係翻唔到身，因為點解啊？政策就要逼死你，所以咧嚟緊會越嚟越多憲中事件一定緊，大家總之要小心啲啦。